晨，早晨啊！各位同事，今朝咧我翻嚟我就喺度飛。我諗究竟我想同大家講啲乜嘢啊？今日呢個 meeting 我覺得係好重要嚇。咁所以我一路咁飛，一路咁行，一路咁飛，一路咁行嚇。但我發現咗一樣嘢就係，原來飛就係我哋今日要講嘅重點啊！同事，每個人有一點啊，有啲人啲點喺呢一度，一個中心點；一個人有啲人冇中心點嘅，冇中心點個人浮就會虛啦。你明唔明白？個人一虛唔得㗎，佢做嘢要實啲、實幹啲。喺呢個世界裏邊有好多點係都去影響我哋㗎嚇。譬如好似呢度有一點，嗰度一點，呢啲外在嘅，呢度有一點，呢度又有，有時兩點一齊出嚟嚇。有一啲點咧喺下邊，呢啲係重點嚟㗎，好重跌咗落去下邊。呢啲重點我哋睇唔到，我哋要攞呢啲重點攞翻出嚟，咁我哋就可以睇到啊嚇。重點係好緊要，因為冇咗重點咧，又會點啊？又係會浮咯。所以我希望大家今日要集中啲講下呢一點究竟係啲乜嘢。好咩嚟㗎？讀啊 point 讀出嚟。point 讀出嚟 point 係啦，呢個咧呢個點讀啊 ？p o i n t 點讀啊？咩 point 就同一 point 呢個先係 point， 呢個同一 point point 一讀 point 係呢邊咁讀過嚟，呢邊係 two point 嚇，因為你亂咁讀 point 啊！你哋要知道啊，點解啊？就係因為你哋做人冇 point， 人哋指你，你哋就掛住咁樣做嚇。大家睇一睇我呢個手勢，跟我做一次，嘿，咁樣把手捉實佢，捉，喂，你手捉實，係捉實個 point 嚇。好，我扶翻低，捉，係你太慢啦，太慢你唔夠 point 啊個人，你好似我咁好快嘅第一時間，係咪啊？你放翻低先。我講個古仔俾大家聽 ，point 冇錯，要咁樣啊，係啦，嗱咁樣就有到 point 啦，咁先到 point 啊嘛，我哋一定要到 point 嚇，我哋做嘢一定要有 point 嘅，冇 point 唔得噶嘛，係咪啊？你自己住邊個地方啊，都影響你，好似我咁，我住 North Point， 我住北角，你到咗呢點，你翻公司又快，話俾我聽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我哋要一齊包容大家，點包啊？首先要融化自己。我想問下你哋有冇八達通？你有冇八達通？八達通咧？你攞唔出嚟，你根本就攞唔出八達通。點解啊？八達通就係一個 added value 嘅一個 example， 係咪啊？八達通我哋做咩㗎？啊？嘟，一齊啊！嘟，大聲啲，嘟。嗱，你唔敢嘟，你做嘢，你唔敢做啊！嚇，八達通就係咁噶，好大膽，好盡情咁樣，咁咯，係咪啊？咪咁，咁啦，成個八達通嘟落部機度，部機就係我哋嘅工作，我哋要投入咁嘟啊嘛，係咪？好似我咁喎，嘟佢，係咪啊？我又可以嘟，係咪啊？我哋可以嘟大家噶，點解啊？要互相配合嘛，一齊嘟，明唔明白？你試嘟，你嘟一次，你唔好同佢嘟，你同佢嘟。同佢得唔得？你同佢啊，嘟，係嚟一次，嘟，呢啲叫硬嘟。你唔可以硬嘟，要軟嘟。嗱，咁好多啦，係嘛？記住咯，好嘛？記住好冇？好冇？袋住佢咯，袋實佢咯，好嘛？好啦，嗱，我哋今日逐個嚟到講，好嘛？點解咁講啊？因為你又要講，你又要講。我哋有6個人，6個 point， 加埋我7個 point， 分住咗呢個，你第8個 point。我哋呢一度每一個人都有一個 point，8個 point。有新嚟嘅同事嚟到啦，幾多個 point 啊？9個 point，good。但係9唔搭8，咁點啊？咁點先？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你嗰個 point 咧，可唔可以再 illustrate 一下咧？